眼嘅啫。咁就一隻係完全冇眼嘅，個眼係空咗個窿添㗎。最嬲嗰個點係，如果做完手術嘅時候，個眼係應該有縫合咯。嗰個狀態唔應該係好似有個眼窩，然後你望落去係肉咁樣咯，應該係縫合咗一條線。你又或者同我講佢3隻眼，咁你有是但一隻你係亂咗，你做咗手術，你起碼叫做盡咗主人嘅責任。另外一隻得一隻眼嗰個其實都係啦。見到得個眼窩，我唔好講佢話可能佢個即係好似偏瘦，我唔好講佢我發現佢嗰刻佢脫水，我唔好講話我發現佢嗰刻皮膚病。一個眼要去到幾差先會係自然流失到得個窩，好長㗎個過程。第一個 moment 可能你搲損咗之後，你可能爆啦、發炎啦、流膿啦，然後去到你個眼佢唔會甩啦，或者佢真係刮甩咗。你好難刮甩嘅，所以基本上佢可能係發炎完之後自己收縮，然後食翻入去咯。咁樣你先會有個窩喺度嘅，即係你唔會無啦啦冇咗㗎。咁所以基本上個過程嚟講好漫長㗎。咁但係你呢件事話俾我聽，你係一個責任你都冇負過咯。對於嗰個小朋友嚟講，冇藥冇止痛，於心何忍啊？所以最深刻，雖然講10次都係呢個啦，但係講10次其實講到而家都仍然係覺得嬲咯。刺蝟本身其實屬於一種比較細嘅動物啦，咁就佢哋可能最大都係講緊隻手板咁上下 size 嘅，咁就個特徵就係佢哋背脊要有刺啦，咁好多人都將可能同箭豬啊或者刺蝟會撈亂咗嘅，實質上箭豬其實就大咗好多啦，咁就刺蝟其實就真係手板咁大嘅啫。我諗大家好受 Instagram 啊各樣社交媒體嘅薰陶嘅，覺得刺蝟好可愛嘅，但係真係的而且確有啲人養隻刺蝟養一世都見唔到佢個樣嘅，見到佢偷襲你，但係你其實係冇試過正面見到佢嘅，有呢啲嘅，咁所以有啲真係好驚青嘅，咁所以未必係你想像中咁好玩咁親人嘅，實質上佢係可能好容易嬲啦，可能好容易驚啦，總之個性格好唔 friendly 嘅。第二就係每個人嘅腸胃都唔同嘅，有啲刺蝟啲大便真係唔係好臭嘅，冇咩味嘅。有啲刺蝟咧，嗰啲大便咧真係唔知點解臭到飛起嘅，明明食同一隻糧。第三個就係我諗疾病啦，好多時有啲主人養之前就我花咗筆錢我買佢翻嚟啦，我養啦，但係我冇遇過佢病喎，原來。唔可以有呢個概念嘅，多多少少點都要我自己個人嚟講，我覺得你最少要有5000蚊喺手，係做佢嘅儲備嘅。咁我哋嗰個領養程序，首先我哋會喺上網嗰邊有個實體好簡單嘅測試啦。咁就基本上關於刺蝟嘅基本知識。咁如果個分數我哋覺得合理嘅話，咁其實我哋會去下一個 step 噶啦。咁下一個 step 嘅話，其實我哋會做一啲人物上面嘅篩選啦，例如邊個21歲嘅，跟住之後我哋會叫佢 set 個居住環境啦。咁然後我哋會 make sure 個居住環境合資格，嗰個飼養箱我哋講緊最少60cm 乘40cm 啦。另外入邊我哋希望會有個跑輪嘅，因為本身講緊佢哋其實嗰個運動量都好高下，同埋其實所有動物運動嚟講都好緊要。你點樣喺一個飼養嘅環境入邊可以 provide 到一個真係俾佢有適當運動 build up 肌肉啊 build up 佢心肺功能嘅地方咧，係好緊要嘅。咁另外食物兜啦要有啦定，咁水兜或者水樽啦，咁同埋最後我哋希望佢有一個瓦遮頭係啦，咁就可能有一個窩仔布又得，或者係叫做嗰啲亞加力又得，冇所謂嘅。所以有少少地方俾佢有啲私隱度呢下咁解咯。咁其實我哋已經會安排佢返屋企㗎啦。刺蝟但係真係得3隻眼嘅啫。